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B 啊。呢個景得唔得啊？好正咧！今晚咧去食一啲我喺多倫多自從疫情之後都一路都未食過嘅嘢，就係自助餐啊！今晚咧我哋就去 Dragon Legend 龍珠會Markham 嗰間，即係 Costco 對邊嗰間啦。我諗好多朋友咧都應該嚟過呢一度食 buffet 噶啦。咁佢呢輪咧又搞緊啲優惠喎，5、6日咧又話送和牛1份，我唔知有幾多啊嚇。跟住星期六又送半邊龍蝦，星期日又有蟹腳食咁樣啦。但係我哋今日揀咗嘅咧係禮拜二，因為禮拜二咧佢做一個特惠價係34蚊9毫9，咁當然加稅加貼士啦。如果平時星期1、3、4嘅話咧，佢嘅正價係42蚊9毫9 ，weekend 咧就係47蚊9毫9，所以咧佢 weekend 先至會送嗰啲咩龍蝦、蟹腳、和牛就係咁解啦。但係咧47蚊9毫9俾半隻龍蝦你，我又覺得其實即係抵唔抵係見仁見智啦。但係34蚊9毫9咧，我就真係有啲興趣嚟睇下佢究竟會俾到啲咩你食喎。咁除咗咁平嘅價錢之外咧，另外就當係提早慶祝母親節啦。今日就同我外母佢哋嚟食，亦都順便喺呢度咧預祝天下間各位母親咧母親節快樂。而家都差唔多夠鐘去接我老婆啦，咁而家係接咗老婆先，跟住咧晏啲咧我就去食嘢嘅時候再拍俾大家睇我哋有啲咩食啦，一陣見。如果你係海外觀眾，尤其是而家你係身處亞洲或者香港嗰方面嘅話咧，幫你做定少少心理準備先。你而家見到呢一間亞洲形式嘅 buffet 喺北美嚟講咧，其實算係比較大型嘅啦。咁我自己個人認為個分別咧係有幾個因素嘅。第一就係當然呢一個唔係屬於一個主流嘅餐廳啦。換句話嚟講，如果你肯俾到120至150蚊加幣一個人嘅話咧，其實都有一啲主流嘅 buffet 係幾靚幾勁嘅，亦都有好多海鮮食嘅。咁亦都帶出咗呢一個價錢嘅問題啦。呢啲華人嘅 buffet 咧，其實個價錢係比較偏低嘅，佢哋通常都係平均係50蚊加幣一個人。咁而第三樣咧就係海鮮啦，因為我哋始終唔係一個沿海嘅地方，要攞海鮮咧價錢會比較貴，選擇亦都比較少，亦都可能冇咁新鮮。所以喺北美食呢一種華人開嘅自助餐呢，係需要調整下個心情先至好入嚟，因為你有咗心理準備呢，咁你就唔會話好失望。咁我哋不如就由好受歡迎嘅凍海鮮開始先嚟。咁我唔知係咪因為今晚係特價加埋閒日嘅關係啦，凍海鮮係得2款，蝦同埋紐西蘭青口，而凍海鮮台嘅兩邊就分別擺咗沙律同埋一啲冷盤，轉個角落頭呢，仲有一張生果台添。雖然海鮮選擇比較少，但係起碼隻蝦嘅 size 咧都幾大隻，而且搣開個蝦頭咧入邊仲有甘甜嘅蝦膏，另外蝦身咧都幾爽甜，唔會話霎到實晒，好似橡膠擦紙膠咁樣。即係蝦比我預期中高分。相反嚟講，隻青口就比較淡身，同埋食落有啲韌，再加上我唔係好中意呢一種紐西蘭青口。咁跟住另轉個身後邊就有壽司台，壽司台就有好多唔同花樣嘅卷物。再加上有幾款嘅壽司同埋玉子燒，而刺身嚟講呢，淨係得三文魚同埋白吞拿魚嘅啫。考考你眼力啦，睇下你估唔估到呢一個係咩卷？片尾先至開估。咁攞咗幾件三文魚刺身，再加一嚿三文魚壽司、蟹柳壽司同埋一件蝦嘅壽司。三文魚刺身幾新鮮嘅，顏色都唔錯，亦都好有魚油香味。加拿大食三文魚呢都冇乜走雞嘅。壽司雖然嘅款式冇乜特別，但係我中意佢夠細嚿，唔係話大掙爆嗰一種咧。佢啲壽司米係有啲驚喜嘅，可以大膽講句呢係分分鐘好食過某一啲平價少少嘅壽司鋪添。食完啲頭盤就去飲碗湯呢。湯就有好受外國人歡迎嘅雲吞湯，我諗你喺香港飲唔到咧呢啲。另外就係都幾受大眾化歡迎嘅酸辣湯，佢嘅酸辣湯係我中意嗰隻味嘅，勁多醋同埋勁多胡椒粉。不過再略為結翻身少少呢，我會更加中意。而望過你嘅右手邊仲有一盅盅嘅燉湯，今晚係花旗參燉老雞。打開個蓋呢，又真係有陣花旗參味嘅，而滗落去就有啲雞胸肉，有少少花旗參碎，有啲杞子，同埋如果再滗落啲呢，有啲帶子仔嘅。個湯 overall 嚟講都算清嘅，係有少少浮油啦。但係勝在佢夠熱，咁飲落去第一啖嘅味道呢，係真係好重花旗參味。但係當你飲多2啖嘅時候呢，就令你會覺得好匪夷所思，啲花旗參味究竟係真定係假嘅呢？不過唔好理啦，當佢係一個例湯咁飲都唔錯嘅。跟住落嚟影下啲熱分區俾大家睇下啦。見到有咖喱魚蛋就忍唔住多手攞2粒翻嚟試下。咖喱汁咧就比較椰香同埋奶味係比較重啲，亦都略帶甜味嘅。
就唔係好似我哋嗰種港式咖喱。魚蛋就唔使講啦，加拿大魚蛋我諗大家都心裏有數啦。而鐵板區呢一度呢，除咗有好飽肚嘅薯條、披薩之外呢，仲有好多煎炸嘢啦、油膩嘢啦。如果你係比較中意啲香口煎炸油膩呢，呢度應該實會揾到啲啱你口味嘅嘢。我揾到我嘅目標啦！呢一個鹽燒三文魚膠或者三文魚翅，再加呢一隻黃金炸蝦，顏色就幾好睇啦。不過隻蝦呢，我諗都應該唔方大隻噶啦。不過勝在夠脆卜卜，粉漿仲厚過隻蝦，撞鬼！三文魚膠就好食啦，又重嗰個魚油香味，魚皮又燒到脆卜卜，都係嗰句呢，加拿大三文魚呢真係冇乜得衰。再翻返去燒烤台嗰度呢，其實仲有一個燒牛肉嘅，燒牛肉前邊仲擺咗一啲配菜俾你啦，例如粟米、gravy、薯蓉等等嘅嘢。呢個燒牛肉呢，真係令我個內心呢好百感交集啊！因為其實佢肉質真係唔差，但係無奈呢，佢哋燒得太熟啦。燒牛肉呢，切到入中間都咁熟嘅話呢，咁你諗下近側邊位呢，係熟到根本食唔落口嘅啦。咁呢個我就唔知係客路嘅問題啊，因為今次失咗手啦。但係呢個燒牛肉係真係好有潛質嘅，不過要小心佢嗰個燒汁係非常非常之鹹，你攞少少吊下味好啦，千祈唔好好似我哋咁淋到成塊都係。食完燒牛肉去另一個比較即係所謂 cold and cold 回本位呢，就係呢一個北京填鴨啦。咁你好似我咁攞咗隻碟行埋去，跟住佢就會俾兩塊荷葉餅你，再加少少鴨肉。行過隔離呢，就有啲京葱絲、青瓜絲同埋一啲醬汁。塊鴨餅就夠熱同埋都軟身，但係就冇乜聞香味。而個鴨肉幾新鮮，個皮又幾脆，可能佢始終流量大，變咗佢啲嘢呢一路都係咁出幾新鮮嘅。咦呢度有少少點心喎，黑糖蜂巢糕，100% 澱粉質，燒賣同埋呢一個係聰明人先睇到嘅隱形蝦餃。而其實成晚整體嚟講呢，佢哋 feel 食物嘅速度都算快同埋頻密嘅，所以係好少情況地先會見到呢一啲咁嘅吉兜出現嘅啫。行個圈又攞咗一件鹽焗雞、一個水煮魚同埋一嚿川椒辣子雞啊！喂，呢件鹽焗雞又 OK 嘅喎，啲肉好滑，色澤又靚，佢又夠味喎，喂，真係有啲驚喜嘅喎。水煮魚呢都幾麻幾辣，但係就梗係用一啲急凍嘅魚柳啦。不過呢啲急凍魚柳勝在就係冇骨咯，啖肉，但係都唔會有太多魚味嘅。辣子雞食落去脆卜卜，帶少少麻辣風味，呢一個就似小食多啲。嗱，出邊各大老細你要睇下啦，唔好成日諗住揾啲機械人嚟取代人嘅職位，機械人都會偷懶嘅，你睇佢批嚟批去個湯入邊都冇嘢嘅。呢一個刀削麵位呢，我自己其實幾 enjoy 幾中意嘅，有3款熱湯俾你揀，雞湯、魚湯或者係一個麻辣湯底，可以配燒鴨或者係叉燒都得。我今日就叫姐姐夾一件肥叉，跟住再加勁多嘅芫茜青葱啊，正！刀上面就真係新鮮刀削落去煮啦，所以一個咬口就幾好幾唔錯嘅。魚湯就係奶白色，但係就唔係話非常之重魚味嗰一種。叉燒就夠腍身，亦都幾肥味。所以我每一次嚟呢，都一定會叫呢一個刀上面食嘅。食到嚟呢度啲熱分都七七八八噶啦，帶大家睇下佢嘅甜品區啊！通常我對甜品咧都幾踴躍嘅，但係呢一度嘅甜品咧，無可否認真係佢哋嘅弱項。而最主要嘅問題就係因為甜品好多時咧都係出邊人哋工場交俾佢，就唔係自己整嘅，咁變咗品質咧就可能係有少少難控制。咁我最後攞咗幾樣比較有代表性嘅甜品，就係例如呢一個 crème brûlée 啦、杞子桂花糕、一個豬仔嘅蓮蓉包同埋2件蛋糕。個杞子桂花糕食落去都幾有質感嘅，同埋幾清新嘅感覺啦。咁都 OK 嘅，其實你食完啲鹹嘢呢，咁當清清口腔嗰個味蕾都唔錯嘅。豬仔包睇樣就幾得意嘅，不過入邊呢就比較乾咗啲，啲蓮蓉亦都唔係幾好食。不過我諗呢啲都應該係交翻嚟嘅，唔係佢哋自己整。而呢個 tiramisu 同埋另外一個芝士蛋糕呢，都係正常啦，又唔算好乾，都算濕潤，亦都唔會話好甜，即係好普通呢，就冇咩特別啦。呢個焦糖燉蛋呢，就真係有少少中伏啦，睇個樣就冇乜嘢嘅，但係食落去呢就好實嘅，即係冇嗰種好 creamy 好滑嗰種感覺。另外加埋蛋香呢，都唔係好濃郁。咁我唔知係今晚呢一批整得唔係幾好，失咗手啊定係點樣啦，所以你見我撩咗一羹之後呢，我都冇繼續食落去。
咁其實整體嚟講，龍珠會呢一度呢都係以熱食為主嘅，即係你見到佢係好比較花心思落去熱食嗰度，而海鮮啊、壽司嗰啲呢就係比較普通啲嘅，亦都少種類啲嘅。而另外一樣要提醒翻自己嘅，其實就係因為呢度唔係一個屬於酒店嘅自助餐嚟噶嘛，咁變咗你話出品啊、擺盤啊各方面呢，咁當然冇得同酒店嗰啲比噶啦。正如片頭所講，如果你想選擇一啲主流酒店做嘅自助餐，咁當然係有啦。如果你問我自己34蚊9毫9星期二嚟食，我覺得我可以接受。但係如果俾到 weekend 嗰個47蚊9毫9，雖然佢有一啲特別嘅配給，咁但係同時間亦都要睇翻佢食物種類會唔會有變啦。如果食物種類係同今日差唔多嘅話呢，咁我就真係可能要認真考慮下啦。咁 anyway， 今日條片嚟到呢度先，多謝晒大家收睇。如果未嘅話，就記得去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咯。同埋再一次預祝各位母親節快樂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